州135漢白天鑽石頻道。大家呢一個豆腐花入邊咁即散咗未啦？開咗睇下先，仲咁難開，開始難開喎，開始難開啲豆腐花，哇散晒喎！大家歡迎白天鑽石頻道，今日我哋介紹嘅係啲咩？宵夜特輯，Go！大家太肚餓啦，所以我喺雪櫃邊炒一盒嘢，咁我就食一盒嘢就好 Go！大家呢一個豆腐花入邊咁即散咗未啦？開咗睇下先，仲咁難開，開始難開喎，開始難開啲豆腐花，哇散晒喎屌！我散都唔散咯已經，哇！哎呀，哇屌，散都唔散啦已經，哇！正常嚟講唔係應該一嚿嚿咩？可以散得成咁嘅？應該唔會影響到味道嘅，好啦 ，OK， 咁啦就好，我哋而家就試下先 ，Go！ 大家我哋而家就嚟試下自費非廣告啊！係有少少甜味嘅，唔係，係幾甜下嘅，係。同埋佢幫我攪碎咗，我多數我食豆腐花都攪碎佢嚟食嘅。同埋我多數我都會落黃色嘅糖，黃糖。我多數我都會落黃糖。係好食嘅，好。好，唔知道大家嘅宵夜食啲咩嘢咧？我唔知道大家係食宵夜係食啲咩。我平時就食公仔麵啦，仲埋個手，再唔係嘅話就烏冬咯，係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今次影就到先追啦，我就話like，我真係訂閱到乜追都要裏面係，拜拜，記得訂閱落去。我本頻道320訂閱，邁向6萬訂閱 ，Go！ 下年影追，拜拜。大家清兜睇一啲潛少嘅嘔吐物。今次就全部先追啦，就我 like 一下差，訂閱到張裏面，下年影追，拜拜。